唉，呢次真係大件事。咁又係嘅，老人院又要退院，幼稚園又要退學，係嘛？呢啲嘢事小啊，大件事係佢哋唔得閒陪我啊。唉，又係慘啲嘅。一日都係最衰你，叫你同佢哋搞生意，等佢多啲時間陪我啫。點知越搞越禍，仲衰過以前。唉，家少，我又明白你點解咁緊張嚇。咁呢兩個女子咧，的而且確係好純情嘅。係咯，咁你應該出手啦。係咯，你都知我道行未夠嘛，而家就係你個 show time 啦。爽，係你先至搞得掂嘅啫。嗱好，唔好話我唔幫你，但係我先此聲明嗱，你記住，乜嘢先得㗎？後果自負。冇問題，酬勞方面幾多亦都冇問題。酬勞啊，唔使好多，一個三行佬就夠啦。唉，呢係乜嘢啫？你個心地又咁好，如果學得我兩個仔女咁咧，成話嫌我煩嫌我阻掟，唔好係啦，食飯啦。唉，我哋班死老嘢都喺度等死嘅啫嚇。唉，我係多士爐，我係電飯煲。你哋唔好咁樣啦，開心啲啦。係咯，有好消息宣佈啊，就係食完飯咧之後有桑寄生蛋糖水。嘥氣啦！呢度荒山野嶺與世隔絕啊！大家好似坐監咁，食乜都冇用啦。我都話淨係搞裝修唔掂噶啦。咦？隔離幼稚園小息喎，大家食得冇乜癮，不如出去吸下新鮮空氣啦！行過隔離。我哋行得過去嘅咩？你老人家嚟噶嘛，大晒噶嘛，邊度唔去得啊？咁去得咪行咯。好空氣啊，隔離。嗰邊啊，完全唔同啊，啲風景都，梗係啦，空氣都新鮮啲。點啊？哇，個埲牆咧？直接行過去啦，嚟啦。波唔係咁着嘅。嗱，呢隻係黑啲，呢隻蝴蝶嚟，呢隻就印尼先有嘅，咁啊，掟啦。K 仔，哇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多啲煮俾你食啊！好啊，你哋食咗嫲嫲煮嘅飯就好啦。重睇三女妹接波，哇！啲公公婆婆走晒過嚟嘅，仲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得好開心添啊！你有乜理由啊？將老人院同幼稚園打通佢先得㗎？咁啊，吉少，你要我搞掂個老人院啊嘛？老人院啲老人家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冇人嚟探，唔開心。咁而家俾佢哋走過去幼稚園嗰邊同啲細路仔玩下，哇！無端端多班孫仔，咪開心晒咯。係咯，咁嗰班細路仔而家又有老人家照顧，咁啊順便可以學埋敬老智慧，一舉兩得。而家兩個問題解決晒啦。你咁樣打通佢 ，Vivian 同 Gigi 一碰到，咁我咪穿煲。其實不如唔好講呢啲住啦。阿吉少啊，你方唔方便開張票啊？唔方便啊！你唔搞掂佢，我一路都唔會開票㗎啦。好啦，我幫你搞掂佢，我幫你直接去同佢哋講清楚。梗係唔得啦！你一講清楚，咪知道我一腳踏兩船。哦，咁啊弊喎！我約咗佢哋一齊嚟開會嘅噃，你兩隻船撐緊嚟，應該差唔多到啦喎。唔係啊嘛？兩位呢邊啊 Honey，傻豬，點解你喺度嘅？哎呀，點解濕晒嘅？濕晒？係入廁所搞搞佢啦。件嘢防水喎，點會濕？過咗期啊，可能有廁所慢慢。好，入廁所搞啦咁。哇，你同佢哋傾住先啊嚇。傾住先嚇。坐啊，叫啲嘢飲啊嚇。坐。介紹好嘢啊！今時唔脫學，有經驗咯。我唔理你，總之咧呢單嘢嚟同我搞翻掂佢啊！嗱，你咁認真，我又同你認真啊，吉少。講到做生意咧，你做我徒弟都未夠班，但係呢啲男女之間嘅嘢咧，
你係我偶像嚟㗎，你唔好話我聽你搞唔掂咯，我真係會喊㗎。啊！啲男人真係好鬼知整㗎吓，咁耐都唔知搞乜鬼嘅。啊係喎，我哋老人院同你哋幼稚園合併，真係史無前例啊！我男朋友知道咗咧，都話好支持啊，仲特登嚟同我打氣添啊！你男朋友嚟咗咩？嗯，我男朋友都嚟咗。係咩？佢喺邊啊？家少，睇嚟差唔多時候出場表演㗎啦噃。睇嚟都要黃金72小時開始。你幾時同麥提爽一齊㗎？唔係，麥提爽唔係我男朋友。咁你男朋友係邊個啊？你男朋友係邊個？我男朋友咪sorry 啊。之前我有好重要嘅嘢同你講，你要做好堅強嘅心理準備。之前你真係 ready 啦嘛？咁你而家就入男廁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去洗手間。阿吉叫我嚟嘅，佢喺邊啊？佢緊張到肚餓啊！咁佢又唔好意思，就你可唔可以隔住棟門同佢傾？小豬，我啊，冇嘢嘛。Vivian， 我有一件事好對你唔住，不過你一向都寬宏大量嘅，我做咗咩嘢你都會原諒我噶吓。咁你要我原諒你啲咩先？你原諒咗我就講啦。我都唔知咩事，點原諒你啫？你原諒咗我就講噶啦。你唔講我唔會原諒你咯。係咯，你原諒佢啦，你唔原諒佢，盞大家坐天光嘅啫嘛。好啦，我原諒你啦，講啦。嚟！之前我冇面見你，我要向你懺悔認錯，我好對你唔住。我除咗你，仲有第二個女朋友，佢就係吳院長，佢就係陸校長。吓？你唔好嬲啊！我有苦衷嘅。我同吳院長一齊，純粹都係一份責任。我屋企同佢屋企係世交，我哋一齊係基於家族生意嘅利益關係。陸校長本來只係我一個普通朋友嚟啫。有一次殺後，佢係俾人炒咗，佢好唔開心，仲抑鬱成疾。我同佢並冇真感情嘅，你先係我最愛。我想坦白同佢講嘅，但係佢憂鬱症仲未好返，我驚同佢講咗會搞出人命啊！之前你而家知道晒啦，你會唔會諒解我？會唔會支持我 ？Vivian， 你可唔可以支持我？嗱，等我幫佢完成咗佢嘅志願之後，我呢件事一定同佢搞清楚，我唔會拖泥帶水嘅吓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支持你，永遠都會支持你噶。今日呢支酒咩名堂啦吓？全世界得翻幾多支啊吓？而家呢支酒乜嘢酒都唔重要啦，因為過咗今日咧，連情人節都唔叫做 Valentine's Day， 係叫做湯吉士。哇！真係睇死你九死一生噶啦，家少你都可以係點嘅？一電二鳥，犀利。咁我係啊，真係唔係話我自己讚自己啊！做生意你哋咧，處理感情嗰方面咧，我係專家嚟嘅。我細細個咧，阿爸已經叫我唔好玩火柴噶啦，話好容易燒親噶。我諗你都係小心啲好。冇問題喎，有啲人食咗一碗飯就飽，不過我啊大食啲。我要食2碗飯先至飽，好似一隻公配幾隻乸咁樣樣啫嘛。你知唔知啊？喺動物嘅天性裏邊咧，係要揾最好嘅基因去傳宗接代。一隻公有好多隻乸，即係證明咧嗰隻公咧有好嘅基因，而我有咁多女朋友，即係有好好嘅基因。家少，3日後咧，呢間老幼院咧就開記者招待會啦。咁到時如果一切順利嘅説話咧，我相信呢盤生意係有得做嘅。但係如果到時你嗰2隻乸忍唔住咬起上嚟咧，我諗就要接起啦。點會啊？我點解唔會啊？你啲基因咁優良係咪？有邊隻乸唔係你味水中長？過咗3日就啱啱咪過咗黃金72小時，咁即係冇事啦，係咪？冇危機㗎啦。又唔係地震咩？黃金72小時啊！處理感情危機同救災一樣，當2個女人撞埋一齊咧，就係
災難開始發生咗啦。咁要營救咧，就要喺72小時之內營救，哈哈，咁樣咧，嗰段感情就有得救啦。嗱，過咗3日之後，嗰2個女人咧就覺得冇事啊，咁樣好安定，咁我咧就可以左右逢源啦。